馬上開始。如果講嘢啊，我同啲蚊就嚟親吻啦，你知唔知？我講嘢，啲蚊就飛落我個口度啦。你哋講大話，你哋又話冇人睇得出嘅。你唔好再笑啦！哇！冷腳啊，冷腳啲啊！唔緊要，性感啲咯。爆胎突然之間，然後我哋冇胎換。喺一個沙塵滾滾嘅公路上面，哇！有架車嚟緊啊，好驚啊！咁誰不知咧，就都有一兩架車咧。飲啖水先。OK， 唔使。跟住導遊咧就邀請一啲迎頭車嘅當地人咧嚟幫我哋手，因為我哋呢度冇後備胎，咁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拆咗而一條胎出嚟，然後就要麻煩對方去最近換胎嘅地方換一條新嘅胎，再麻煩人哋車翻條胎翻嚟。即係好感動嘅，你會見到你呢度沙塵滾滾，其實點解人哋唔識你要停低架車落嚟幫你一齊喺度整條胎，仲車埋你去換胎咧？你諗下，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揸緊車嘅人，你見到路上面有人需要幫手要換胎，但係佢要你嘅時間要花成3個鐘頭來回幫我哋車條胎翻嚟喎，好似永遠有一啲不幸嘅事發生，但係我哋都係不幸中嘅大幸咯。至少喺一個有車往來嘅通道上面遇到好心人肯幫我哋咁樣載我哋條胎翻嚟，都幾好啊！而家有個時間咁樣，我哋可以再細心欣賞呢度嘅景色。話晒吉爾吉斯都係中亞小瑞士，係咪？我哋2次 road trip 去一啲比較偏遠嘅鄉村度拍攝咧，出翻嚟都係有事嘅。上次保加利亞咧，我調節唔到個心態，就係同而家完全唔同，就係好焦慮。即係當時嘅我係成個人沉咗落嚟啦，好怕之後嘅行程會耽誤，唔知道可以點樣去解決咁樣。經驗係累積嘅，即係你瀨嘢嘅頻率多咗咧，你個心態自然轉咗，即係就係，唉，點都會解決到嘅。即係又或者啲訪問再調啦，拍攝嘅行程再轉啦。與其呢一刻我哋可能心情好差，喺度好焦慮、好緊張，究竟要拍啲乜嘢？倒不如 Let it go，Let it go。你自得其樂喎！哇，好中作樂啊！呢個係換個心態，即係同隊友們一齊喺度影下相。繼續睇呢個咁靚嘅山脈，仲有呢個沙塵滾滾嘅公路，即係都係另一種回憶同享受嚟嘅。